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次就想同大家開封3包霸王篇英雄龍之傳說同埋兩包霸王篇 Special Pack 1同埋一包劍刃神話嘅最新出。咁有一包 Special Pack 1同埋有一包劍刃神同埋嗰包劍刃神話都開咗，而家就同大家開封呢包先啦。咁就開咗啦，唔好意思啦，真係。咁就係中咗把藍劍啦，但係啦，叫海王劍嘅係啦。咁哎呀，唔好意思啊。咁而家就係啦，同大家開咗呢包，唔係呢包開咗嘅，係啦，開咗啦呢包。同大家開咗啲先啦。咁冇錯啦，就係中咗白果嘅。咁而家另外開包未開過嘅先啦。咁剩低落嚟嗰啲都係未開過嘅，係啦。未開過㗎。咦？仲要塞都市正，仲閃卡，係啦，5分，唔好意思啊。就英雄龍之傳說啦，係啦，呢包有可能中嘅，所以唔開住，開咗呢包先。未開過啦，咁我就係啦。5分。咦？仲閃。係啦。跟住而家就開埋呢包，唔係最後一包啊，仲有2包，仲有呢包，仲有另一包。未開過，而家開。仲拗卡，都 OK 嘅，5分啦，係啦。開埋最後嗰包，呢包，啱先有機會中嘅呢包，我落去抽卡數嘅呢包，我唔肯定啦，唔肯定中。首先5分先。咦，好擺明唔中喎，算啦，中白竟然，係啦，咁冇嘢好講啦，希望大家 like 同埋 subscribe 啦，拜拜。